去侍奉我哋嘅主耶穌基督。喺過去嘅幾日，我哋教會有一個教牧同埋領袖嘅退休會，喺當中呢，我哋有好好嘅學習，彼此嘅聆聽。除咗呢喺呢個退休會裏邊呢，我哋弟兄姊妹特別啲姊妹呢所準備嘅美食小食之外呢，我哋呢都仲有好多喺靈情上，我哋有好多好好嘅得着。希望係為我哋教會點樣去發展成為一間有三語國粵英嘅一間嘅合一，能夠向住同一個嘅目標同埋異象嘅教會，我哋能夠係成為一個喺植根，亦都喺加拿大呢一個嘅社會去發展嘅教會。我哋都繼續紀念到我哋嘅下一代，希望佢哋能夠可以承傳到基督嘅信仰。我哋同心去禱告。天父，我哋多謝你，因為每一天我哋活着都係恩典。喺呢個主日嘅早上，我哋嚟到你嘅面前，我哋要感謝你，因為敬拜你係你俾我哋嘅福分。願意我哋嚟到呢一個嘅環節，我哋去聽你嘅道嘅時候，求聖靈去親自嘅教導我哋。我哋都紀念到我哋嘅下一代，無論係我哋嘅仔女，或者我哋嘅孫輩，甚至可能再落嘅一代，我哋希望能夠由我哋所成全嘅信仰，跟隨主耶穌基督嘅道路，我哋能夠認識耶和華真神，我哋能夠得着神你藉着耶穌基督喺十字架所成就嘅救恩，我哋嘅下一代能夠成全得到，能夠繼續嘅跟隨耶穌基督，喺佢哋一生嘅當中，成為佢哋嘅指引，成為佢哋嘅法則，能夠喺呢一個黑暗嘅世代裏邊，佢哋不偏離，並且作為神你愛恩典聖潔嘅光。當我哋要聽你嘅話語，求你開我哋嘅心竅，願意我哋帶住一個信服謙卑聆聽嘅心，我哋去聽，唔單止聽得明白，讓神你嘅話語感動我哋嘅心，讓我哋作為神順命嘅子民，喺我哋所聽嘅道，神嘅教訓，我哋能夠因着遵行，我哋能夠成為有福嘅人。多謝主聽我哋嘅禱告，係奉靠我哋嘅主耶穌基督得勝榮耀嘅名字而求，阿門。喺1859年出版嘅一本嘅世界嘅名著經典，叫做《雙城記》A Tale of Two Cities， 係英國嘅作家 Charles Dickens 查理士狄更斯所著一部係以法國大革命作為背景嘅長篇歷史嘅小說。我唔知道大家有冇睇過嚇？我記得我曾經喺小學、中學嘅時代呢，因為太耐啦，係睇過呢一套嘅電影，亦都咧略睇過呢一本嘅小說。Charles Dickens 狄更斯喺《雙城記》呢個故事裏邊，將巴黎同埋倫敦兩個大嘅城市係將佢連起上嚟，而將當時法國大革命所帶嚟嘅動盪，唔單止喺法國，特別喺法國，喺歐洲其他嘅地方，同埋人物一啲個人嘅掙扎擺埋一齊嘅去描述。
好深刻嘅去刻畫、探索人點樣喺混亂嘅歷史嘅裏邊展現出愛、犧牲同埋救贖。喺《雙城記》可以話稱為經典嘅開場白，我唔知道有幾多人聽過嚇。呢一段嘅開場白係好出名。佢咁樣講，佢話那是最好的時代，也是最壞的時代；那是智慧的時代，也是愚蠢的時代；那是信仰的時代，也是疑慮的時代；那是光明的季節，也是黑暗的季節；那是充滿希望的春天，也是令人絕望的冬天。我們的前途擁有一切，我們的前途一無所有。我們正走向天堂，我們也走向地獄。總之，那個時代和現在也是如此的相似，以至於某些最喧鬧嘅權威，不論說他好或說他壞，都堅持只能用最高級的形容詞來描述他。係一段好可圈可點嘅宣言。呢個係一個點樣嘅世代呢？每一個世代嘅人都會提出呢一個嘅問題。不管喺邊一個世代，都有人講佢哋所處嘅世代係一個最好嘅時代，亦都係一個最壞嘅時代。各位，我哋今日活喺一個乜嘢嘅時代？可能唔少人都會認為呢個係一個最壞嘅世代。我諗呢句説話係有相當嘅根據。我哋睇翻呢一個世界，唔好睇咁遠，睇翻我哋加拿大。近年天災頻繁、氣候變化所造成嘅傷害，喺我哋加拿大呢幾年，特別喺加西呢幾年所發生嘅連連嘅山火，喺加西去年喺 Calgary 經過咗好嚴重嘅冰雹，嗰個損毀係達到幾億。而其他加拿大嘅大城市多倫多、滿地可都經歷水災。唔單止有天災，我哋喺呢個世界嘅人禍，連續咗超過3年嘅俄烏戰爭，以巴嘅衝突開始咗成年幾，一路都未停，叫做和解咗，又跟住又再爆發。最近印巴邊境因為呢個喀什米爾嗰個嘅邊界嗰個爭議，亦都造成咗衝突。唔使再望遠啦，望翻我哋下邊南邊。仲有美國新上任，其實係連任再第2次做，特朗普所發起嘅關稅戰、貿易戰等等，造成咗世界嘅關係、地緣嘅局勢有前所未有嘅緊張。我哋望呢個世界，我哋會問一個問題：我哋人類仲有乜嘢嘅盼望？我哋生活喺呢一個世界裏邊，我哋點樣能夠係活得開心？世人嘅生計、生活，每一日都受到威脅。喺呢一個充滿着苦難嘅亂世裏邊，人仲有乜嘢嘅盼望？我諗喺我哋個人嘅層面嚟講，我哋每一個人都想活得快樂、開心。但係喺呢一個世界裏邊，我哋望翻周圍，我哋點樣仲開心得落呢？呢個係壞嘅消息。不過有好消息，牧師上台唔係嚟講壞消息，通常講完壞消息就講好消息。講完咗壞消息先，然後就講好消息。不過有好消息，當我哋打開聖經嘅時候，神嘅話語話俾我哋聽，我哋基督徒點樣可以超越呢一個世界苦難嘅環境，超越痛苦，我哋可以能夠仍然係有快樂，或者聖經講嗰個叫做喜樂 joy。
個問題係我哋點樣能夠喺苦中作樂？我哋頭先我哋敬拜隊帶領我哋所讀嘅傳道書嘅第3章1至到15節，一個都可以好經常我哋會講去引用嘅經文裏邊，話俾我哋聽，有好多嘅智慧話俾我哋聽，我哋點樣可以有真實嘅盼望喺呢一個亂世嘅裏邊，我哋點樣能夠仍然可以享受上帝俾我哋嘅恩典，就係俾我哋有喜樂。我哋今日會用一啲時間睇。首先我哋睇第3章第1節至到第8節嘅第一段。頭先我哋所讀嘅呢段經文，因為時間長啦，我唔再讀啊。但我哋敬拜隊已經同我哋讀，大家可以睇住經文。喺頭嗰8節嘅裏邊，特別頭嗰7節嘅裏邊，傳道者、傳道書嘅作者，無論係邊個都好，佢用咗14個嘅對比。英文叫做 contrast， 而喺14個對比裏邊用咗28個時有時呢一個嘅詞語，去指出人生遭遇都會按着時候去發生。14同埋28，大家都知道係7嘅倍數，係代表着完全。而希伯來文經常用嘅對比 contrast，其實係要表達一個所有嘅方法，所以因此喺前邊嘅嗰8節裏邊，呢個14嘅對比係象徵咗人生所有嘅經歷，即係我哋俗語講叫做冚唪唥，一網打盡，已經有晒。你人生所經歷嘅喺晒呢一度講俾我哋聽。傳道者用對比 contrast， 佢去描述人生所有嘅經歷。佢唔單止講咗我哋所有嘅經歷，而且仲突出咗另外一個嘅真理，就係講俾我哋聽，原來我哋嘅人生就好似有一個銀仔一樣。大家知道銀仔咧係有兩邊嘅，我哋俗語講叫公抑或字，係咪？咁有時咧我哋會擲毫擲銀仔去決定。一個銀仔係有兩面，唔會淨係一邊，唔會人生唔係淨係正面，亦都有反面、負面，唔會永遠都係積極，亦都係有消極。生命唔係我哋所要求並且盼望咁完美，生命係有殘缺嘅。正如宋朝文學家蘇軾佢所著名嘅《水調歌頭》，凡親中秋節我哋都會傳嘅。佢講：人有悲歡離合，月有陰晴圓缺，此事古難全。當然下邊嗰句係我哋中秋講啦，但願人長久，千里共嬋娟。不過今日唔係中秋節，我哋唔講嗰句，講之前。傳道者話俾我哋聽，生命嘅本質係吊詭嘅。我哋睇下一章，乜嘢叫吊詭咧？英文叫做 paradox。再落下，一路落嚇。吊詭係乜嘢咧？Paradox 係一啲睇起上嚟似乎係矛盾對立嘅事物，係卻係同時並存嘅。因此，傳道者話俾我哋聽，我哋要擁抱係去接納生命裏邊吊詭嘅本質呢一個嘅事實。生命就係咁，我哋想佢完美，然而係有殘缺嘅。殘缺嘅時候，我哋就要學去接受、去接納、去擁抱佢。英文叫做 embrace。因此，我哋嘅生命永遠唔會淨係生，亦都死。每一日有人誕生，但係亦都每一日有人死亡。我哋每一個人都誕生喺呢一個世界裏邊，但係有一日我哋都要面對死亡。生命唔係永遠都係栽種，又會拔出栽種。唔會永遠都係殺害，亦都會有醫治；唔會永遠都係哭，亦都會有笑；唔會永遠都會有哀動，亦都會有雀躍；
唔會永遠都係擁抱，亦都會有遠離擁抱；唔會永遠都係尋找，亦都會遺失或者放棄尋找；唔會永遠都係撕裂，亦都會係縫合；唔會永遠都係沉默，有時都會發言；唔會永遠都係喜愛，亦都會係憎恨；唔會永遠都係戰爭，係會有和平。人世間嘅遭遇好少係簡單直接，只有一面。我哋講過，靈修神學家盧雲 Henry Nouwen 佢曾經講過，生命一啲嘅片段經常被死亡嘅陰影籠罩住。每個滿足嘅時刻都有盡頭，每個擁抱都有距離，每一個歡樂嘅時刻都有淚水，每個光明嘅時刻都隱藏住黑暗嘅來臨。我哋去機場接機嘅時候，接到我哋嘅親人、我哋嘅朋友嘅時候，我哋都會知道有一日我哋都會送機。重逢會帶嚟永別、分別。良辰美景當前，我哋知道天下無不散之筵席，我哋都會諗起嗰啲人唔喺我哋嘅身邊。傷痛同喜樂係同時嘅出現，呢一種悲喜交集嘅感覺係言語不墨，係難以形容。我唔知道大家感唔感受得到？我哋恩福係喺2010年嘅2月，我哋落成呢一個嘅堂子。喺嗰年嘅7月底，我女係第一對嘅，我哋第一個嘅會友喺我哋教會舉行婚禮。咁嗰日唔係我主持婚禮，因為我要拖新娘入場。即係拖新娘入場嘅時候，個心情呢，我喺台上企喺度見人拖住新娘入場，我見得多。第一次我要拖我個女入場，心情裏邊好複雜。我好記得我唔記得我係企喺嗰度定係企喺呢個位，即係嗰個門口。我入嚟之前呢，當我拖住我女嘅時候，我冇同我個女講啊，嗰個唔係要講同佢講咩嘢嘅時候，好記得呢樣嘢。好記得我心裏邊當時有一個感覺，我係覺得有啲遺憾，因為我媽媽喺2008年嘅時候啱啱過身。我覺得遺憾係乜嘢呢？我媽媽冇機會睇到個孫結婚。我冇同人哋講，喺我女結婚嗰日係喜事。我諗起我對我母親離世嘅傷痛。我媽媽、爸爸都係基督徒。喺我帶咗我女入嚟之後，我要坐低就開始參加婚禮。喺呢個婚禮舉行嘅時候，一路睇，我亦都意識到一樣嘢，我好開心。我女等咗咁耐，我哋等咗咁耐。我女終於揾到，唔係一個金龜婿，唔係一個如意郎君，係終於有丈夫。佢個丈夫係基督徒，而且都係華人。但我哋要知道呢件係一件喜事，但我亦都知道喺嗰一日係我哋兩夫婦會經歷個女離巢嗰日，係另外一個階段。有喜，亦都有悲。各位弟兄姊妹、各位朋友，人生就係咁樣。人生係悲喜交集，越有陰晴圓缺。我哋好希望人生係完美，我哋好希望我哋永遠喺埋一齊。但我哋有一日，我哋會分開。呢個係我哋要接受嘅事實。生命係有殘缺，唔係完美。所以我哋基督教嘅信仰，我哋信耶穌嘅人，我哋好重要一樣嘢，
有時我哋同人哋講耶穌嘅時候，傳福音嘅時候，我哋就話：你信耶穌啦，信咗耶穌好啊，一切都好好啊，樣樣好。就有時我哋太過熱心，好想人信耶穌，我哋過於強調信咗耶穌之後，我哋嘅生命係一帆風順，樣樣嘢都好，花香常漫。你信咗耶穌就得㗎啦咁樣。咁但係我哋知道現實係話俾我哋聽，我哋信咗耶穌係咪一帆風順、花香常漫呢？唔係。好多人信咗耶穌，以為啲股票一定會升，信咗耶穌之後啲股票會跌嘅。原來信咗耶穌會生 cancer 㗎。大家知唔知做牧師都會生 cancer 嘅？如果做牧師唔使生 cancer，我諗好多人會去做。唔讀神學都話做，舉手啦！信耶穌唔會保佑我哋，上帝唔會保佑我哋活到100歲。我每一日，我過咗70啦，唔使講 exact 啦嚇，費事你同我慶祝生日。有啲人話問我，唔需要嚇，唔 OK 嚇。我每一日我活着係感恩啊！我冇期望我活幾多歲，不過以前我唔求長命，因為我父母都唔長命啊，所以我啲遺傳因子應該唔係好好啊。師母啲遺傳因子好，我外父成98，我外母係90先走，所以根據我嘅個人預測咧，我應該走早過阿師母。我唔係咒詛自己嘅生命啊，即係從遺傳講。不過近年我求咗長壽少少，因為我想睇到我2個孫長大，希望能夠睇住佢哋長大，去教佢哋有關耶穌基督嘅真理。呢個係我求長壽嘅唯一嘅原因。我哋信咗耶穌唔係一帆風順。呢個世界上未信耶穌嘅人，佢哋經歷嘅嘢，我哋都會經歷。生老病死、貧賤一樣會經歷。因此，所以大家我哋今日我哋講個人報道，大家記住一樣嘢，我哋好熱心，好想人信耶穌，但係唔好講到太漂亮。你信咗耶穌一帆風順啊，乜嘢冇啊，即係逢凶化吉，唔好講呢啲。呢啲係嗰啲迷信嘅人先會講。如果唔係嘅話，信咗耶穌，結果唔兌現嘅時候，佢又翻嚟拆你招牌，佢就唔翻教會噶啦。所以記住一樣嘢，熱心還熱心，真理還真理。聖經從來冇應許人信咗主之後就只有歡笑係冇眼淚，而事實上聖經嘅人物包括咗我哋嘅耶穌基督在內，使徒每一個門徒，佢哋嘅生命裏邊有歡笑，亦都有眼淚。有痛苦，但係亦都有喜樂。只有喺新天新地嘅裏邊，當我哋睇啟示錄，我哋去年睇啟示錄嘅時候，只有喺新天新地嘅裏邊，啟示錄嘅21章話俾我哋知，先唔會有悲哀，唔會有哭號，唔會有疼痛，唔會有死亡。嗰陣時候嘅生命先至係完美無缺嘅。我哋世上活嘅每一天都係悲喜交集嘅生活。唔單止呢個悲喜交集顯出人生嘅限制，而且呢個悲喜交集呢個唔完美嘅生命裏邊，係指向一個完美嘅新天新地，係我哋基督徒盼望。我哋嘅盼望唔係喺今日，我哋嘅盼望係喺明天，唔係擺喺明天，係盼望係擺喺掌管明天嘅上帝。到時喺新天嘅身體嘅裏邊，喜樂唔再有眼淚，滿足唔再有限制，擁抱唔會再有距離，重聚唔會再分離，生命而唔再有死亡。我哋活喺呢個世上有限嘅時空，面對幻變無常、朝生暮死嘅世事，就好似傳道書所講，只能夠喺第9節至到第10節係經練勞碌同埋勞碌嘅嗰個嘅試煉。所以如果我哋能夠擁抱、能夠接納人生吊詭呢一個嘅現實，我哋就唔會一遇到痛苦，我哋就會沮喪，就會抑鬱，我哋就會係失落。呢個第一點。我哋睇下第二點。跟住傳道者指出，人生唔單係有殘缺，而且佢更進一步指出，人生係有限制，特別人知識上嘅限制。
所以第11節佢話神造萬物，使到萬事發生喺合宜嘅時候，又將永恆放喺人嘅心裏邊。雖然係咁，人還是不能領悟神自始至終嘅作為。創世記第1章話俾我哋聽，神所做嘅一切都係美好，神看一切所做嘅甚好。創世記第1章第31節，但係佢將永恆放喺人嘅心裏邊，每一個人個結果係乜嘢呢？神自始至終嘅作為係人唔能夠領悟嘅。和合本翻譯嗰個第11節嗰個永恆，佢翻譯做永生。呢一個新嘅譯本係翻譯做永恆。呢個嘅原文，希伯來嘅原文可以有兩個嘅意思，一個係解作奧秘，亦都可以解作永恆嘅意念。其實呢兩個解釋都符合上下文。如果係指作係奧秘，第一個解釋就指人心裏邊被神所放嘅奧秘所隱蔽遮蔽，所以我哋唔能夠明白神自始至終嘅作為。即係話我哋要承認呢個世上有奧秘，神係唔會俾我哋知，我哋冇能力去知。另外一個意思係，如果係永恆嘅意念，佢嘅意思就係話，人雖然有永恆嘅觀念，仍然喺我哋活喺呢一個時空嘅限制裏邊，好似坐井觀天一樣，我哋唔能夠明白神嘅作為。所以就好似保羅喺哥林多前書嘅第13章嗰度咁講，佢話我如今所知道的有限。傳道者喺呢度提醒我哋，我哋係人，我哋唔係神，我哋所知嘅係非常嘅有限。我哋今日我哋雖然人類嘅科技好發達，大家知道而家我哋最流行嘅就係叫 AI 人工智慧。我哋今次喺退休會裏邊咧，阿岑牧師諗咗一個好有創意嘅遊戲，叫我哋攞我哋細佬哥嗰啲嬰兒嗰啲相咧，細佬哥嗰啲相，咁就擺晒出嚟，就做一個展覽，一個大嘅巡禮，一個畫廊。咁咧就結果我哋有啲弟兄姊妹咧，就用咗成晚嘅時間，組織一個團隊，就喺度揾究竟呢個邊個打邊個，邊個打邊個。啊，咁佢哋都唔錯。咁我後來我就同呢個團隊講，我就話咧。我話其實你哋唔使嘥咁多時間去揾啦。我話你打上去將嗰啲相咧之後，你打上去問 AI 咪得咯。AI 乜嘢答案都有啊。咁點知咧就阿 Cynthia 嗰個女話俾我知，佢話陳牧師啊，我哋問過 AI 冇答案啊。不過 AI 冇承認佢無知喎，佢只係話我冇答案啫。AI 都承認有奧秘。所以阿 Carina 好嘢，帶出咗個屬靈嘅真理，即係破解 AI。所以唔好信人工智能，其實係咩智能啊？人工智能係人嘅智能，人工智能係冇辦法明白乜嘢係永恆。所以今日嘅人迷信人定勝天，其實只不過係講人自講，自己安慰自己。人 AI 係冇辦法能夠明白上帝嘅作為。我頭先講過，我爸爸係一個基督徒，係教會嘅執事。喺佢63歲嗰年，佢確診患咗末期嘅肝癌。確診咗之後半年就離開世界。喺我爸爸確診前，佢仲好辛苦、好努力嘅。佢做佢公司嗰份會計嘅工作，做咗幾十年，冇諗過退休。佢未得到退休，就已經離開呢個世界。我做仔，我覺得好遺憾。我爸爸為個家、為教會勤勞咗，付出咗一切，一生，但係冇得享退休。點解呢？一個基督徒，一個愛主、愛人、愛家庭，用咗一生嘅努力建立咗，佢冇得退休。你問我，我做牧師，
我話俾大家聽，你問我，我問邊個啊？我只能夠承認呢個係我俾，我唔知，我亦都唔需要知，因為我嘅盼望，正如我爸爸媽媽嘅盼望，係喺新天新地。人年紀越大，係越能夠擁抱人生裏邊有奧秘呢一個嘅現實。事實上，我哋作為受造物，我哋唔係創造主，我哋唔係上帝，我哋冇全知嘅權利。上帝冇欠我哋一個公道，要俾乜嘢都要俾我哋知。所以如果喺苦難嘅裏邊，我哋能夠接受呢一種事實，我哋唔係問點解，而係問我點樣面對嘅話，我哋喺苦難嘅裏邊，我哋就有出路。冇解答，不過有出路，我哋就能夠喺苦中作樂。呢個係第二點。我哋睇第三點，傳道者話俾我哋知，我哋確認咗人生係吊詭呢一個現實，我哋確認咗人所知嘅係有限呢一樣嘢之後，我哋可能覺得，喂，如果係咁，我哋個生命咪好灰，咪唔值得活落去？你睇到呢個世界係咁。既然又話係吊詭啦，又話係所乜都唔知啦，咁我哋活落去有咩意思呢？不過有好消息，喺第12至到第13節話俾我哋聽，佢話我認識到人活着最好嘅係歡樂同埋享福，並且人人有吃有喝，喺佢一切嘅勞碌中享福。呢個係乜嘢啊？我哋一齊讀好嘛？神的恩賜。我哋中國人好着重講福，能夠講好。我哋將中國人好着重講享福。嗱，各位弟兄姊妹、各位朋友，原來我哋人能夠享到福，原來唔係靠我哋自己嘅喎，係咪啊？係神嘅恩賜，神嘅恩典。傳道者指出，我哋能夠超越人生嘅限制、人生嘅環境，我哋能夠可以快樂。呢個享樂就係歡樂、享福。呢個意思，原文嘅意思係主動嘅去追求美好同埋快樂嘅生命。而傳道者話俾我哋知，呢樣嘢係美好嘅。人活着最好係歡樂同埋享福。因此和合本佢譯做莫強如嘅意思係兩個比較，即係話人生冇乜嘢最好，係追求歡樂同埋享福。不過我哋要解釋，咁點樣先至可以享歡樂同埋享福呢？喺呢度傳道者提出咗有幾方面，我哋去繼續去睇。第一，佢話人人有吃有樂有喝，在他一切的勞碌中享福。我哋以前都講過，當我哋講傳道書嘅時候，我哋講過聖經無論係舊約或者新約，喺我哋基督嘅信仰裏邊，我哋唔係去提倡禁欲主義，英文叫做 asceticism。但係聖經亦都唔鼓勵我哋，唔主張我哋去糊塗嘅享樂，荒唐頹廢，吃喝玩樂，什麼都不做。即係而家今日仲時下一句説話講就係躺平啦。躺平即係咩？講嘅粗俗啲，即係瞓直啊。因為佢呢度講啊嘛，佢話人人有吃有樂有喝，在他一切的乜嘢啊？勞碌中。所以唔係躺平，唔係瞓直，係喺勞碌裏邊去享福。即係又要做，又要食。又要勞，但係又要安息。一味得個做住，死做爛做，唔係福。一味乜都唔做，躺平，淨係諗住享，唔係福，係勞碌中去享福。所以讀聖經咧，唔好淨係揀啲自己啱嗰啲嘢嚟讀，係要睇全面。
傳道者嘅意思係話，我哋可以去享受辛勞工作嘅果效，包括用勞力賺嚟嘅金錢嗰個嘅利益所得到喺衣食住行方面嘅享受。所以我哋作為基督徒，我哋要第一，我哋要好好嘅工作，勤勞嘅工作，唔好 hea 做，好好嘅工作。喺有工作、有手上有能力嘅時候，就要學。我個人覺得嚇，聖經亦都講過一個簡樸嘅生活 ，a simple life， 包括咗我哋唔好浪費，唔好奢華，唔好淨係追求乜嘢都要最好嘅享受，並且儲蓄，有智慧地帶着一種滿足嘅心去投資，唔揮霍，並且我哋樂意嘅去施捨，人有需要我哋去施捨，並且我哋作為基督徒嘅，我哋好好嘅去服侍神，去傳福音，並且奉獻，叫到神家係有糧有盈餘嘅，我哋可以好好嘅去享受。我同阿師母以前喺香港，我哋喺香港嘅時候嚟到加拿大，初差唔多頭嗰10年，我哋都係專業，我哋都賺咗唔少錢，雖然都要交好多稅，我哋奉獻亦都好多，不過都剩翻好多，我哋好好地我哋去做。不過以前自己手上有能力嘅時候，其實我哋因為好慳儉嗰個簡樸嘅生活，其實好多好嘅嘢，即係好嘅嘢，好多係貴啲嘅嘢，我哋都唔捨得買，食都係唔捨得買嘅。咁而家到年老啦，而家我哋攞緊 CPP 啊、OAS 啊，咁咧攞緊呢啲福利，再加上有啲嘅儲蓄，咁而家咧可以食翻好少少啦。不過我哋每一次買嘢都係睇特價，所以我哋好 cheap 嘅。我成日都話我係好 cheap 嘅。不過而家就冇，我哋以前係搣嗰啲 coupon 走去換啦，而家唔使嘅。而家打手機整個 flip 一睇，邊度有平嘢？大統華啊、Walmart 啊、Superstore， 唔係同佢邊間公司買嘅廣告，而係話呢個係我哋最近比較常去嘅地方啫。我計一計車油唔使出去唐人街嚟買啦，你即係我哋架車又大食，你來回啲車油翻去你都唔慳得嗰5毫子，唔好搞啦嚇。不過可以買貴少少嘢啦，以前唔捨得食嘅嘢，而家捨得食啦。不過通常送俾人嘅嘢仲貴過我哋自己用，都係咁 OK 嘅，絕對我哋好 enjoy 做呢樣嘢，而且唔單止享受吃喝歡樂，仲有係留意神恩。喺我哋所領受嘅呢啲嘅事物裏邊，我哋要留意呢啲係神嘅恩典。每一日我哋要留意神喺我哋生命裏邊有乜嘢嘅恩典。神嘅恩賜呢一個嘅概念提醒咗我哋要多啲為神嘅恩典去感恩，唔係單單睇到生命嘅殘缺同埋限制。換句話嚟講就係話，當我哋喺痛苦嘅裏邊，雖然我哋有痛有眼淚同埋感覺到有疑惑，仍然我哋要諗到呢個係神嘅恩賜，為佢嘅恩典而感謝。我哋咁樣做就係人用手將遮住喺眼嘅淚水抹去，讓我哋能夠睇到神嘅恩典。好多時候我哋人係落喺痛苦嘅裏邊，我哋將我哋自己嘅痛苦放大，以致遮蓋咗我哋睇唔到呢個係神嘅恩典。我哋在當中有好多位朋友弟兄姊妹，你係近呢幾年嚟從香港過嚟。我哋上個禮拜日，我哋喺愛同行團契，我哋都講過分享過一個專題，有關我哋點去等候呢啲證，唔同嘅證，工作證、臨時工作證，或者係好多等候呢一個即係申請去做加拿大嘅永久居民。我哋喺度等，我哋為好多呢啲去擔心、去焦慮。但係讓我哋注眼唔好淨係睇呢啲，讓我哋注目喺神，既然俾我哋呢個機會，我哋能夠從香港，無論乜嘢原因，我哋能夠嚟到加拿大。讓我哋注目喺現在，我哋一家人可以齊齊整整喺埋一齊。現在喺埋一齊，將來唔知，不過起碼現在喺埋一齊。
注目喺現在，呢個係神嘅恩典，讓我哋喺呢度，我哋唔使乜嘢都要趕命、趕頭趕命。不過大家記住一樣，如果你嚟到 Edmonton 都要趕頭趕命，快啲嘅話呢，咁你仍然係喺加拿大過住一啲港式嘅生活，你唔知道乜嘢叫做喺加拿大 Alberta 喺 Edmonton 去過生活，即係咩生活啊？我好中意用呢個字，叫做慢活。英文叫做 unhurried living， 唔係 slow living， 係 unhurried living， 係不匆忙嘅生活。點解啊？因為你快啲，人哋都唔同你快啲啦。加拿大 IRCC 點會同你快啲啊？佢積壓咗成幾多10萬個 case， 佢點同你快啊？佢政府又唔會加人手，而家仲話炒人添，唔係 IRCC， 不過係 CRA， 不過唔係等於你唔使交稅。所以當我哋將我哋嘅焦點由痛苦轉到係神嘅恩賜，由所冇嘅轉到所有嘅，就會睇到神仍然坐在寶座上。我哋有力量，我哋有喺痛苦裏邊繼續嘅可以行落去。我相信大家咧有聽過台灣有2個知名嘅作家，一個叫做杏林子，一個叫做三毛。大家聽過啦嗬？冇睇過佢小説，你嘅書你都可能聽過。但佢2個係好朋友嚟嘅。杏林子嘅真名叫做劉俠，佢12歲嘅時候就患咗呢個類風濕性嘅關節炎，全身90% 嘅關節都壞咗，佢嘅肩唔能夠動，手唔能夠彎，前面病床有幾十年，佢行動都要坐輪椅啊！出入咗醫院無數次咁多，連佢自己都唔記得。杏林子喺一篇嘅文章，佢講到有一次呢個三毛嚟探佢嘅時候嘅經歷。佢話三毛見我病得難過，熱心過度，曾經為我要求上帝，當面為我要求上帝早接我翻去享福啊！嚇到我連忙阻止佢。佢話點解呢？天堂雖好，但係別人欠我嘅債項未償還之前呢，我唔甘心走。我欠人嘅債尚未還完呢，我亦都冇辦法安心走。我就係一個咁樣死心眼嘅人。我跟上帝祈求90歲，不過打唔打折頭係在佢。咁樣至少我仲有50年可以做好多嘅嘢。佢當時係40幾歲。佢話等到有一日呢，上帝滿意喺我嘅結算單上邊呢冚一個印。呢個印呢，即係佢哋台灣人叫做銀貨兩訖，即係意思即係錢已經付清，貨品已經點收，咁我就含笑無愧而去。三毛所見嘅只係杏林子嘅痛苦，佢嘅眼睛被淚水遮蔽，睇唔見神喺杏林子嘅身上嘅恩賜恩典。杏林子抹去咗佢嘅眼淚，睇見神嘅恩典，讓佢有力量做咗好多嘅事，仲有好多嘅事等待佢做。佢喺苦中作樂，不願離世。大家可能都知道，三毛後來佢係自殺死嘅，或者因為三毛只係睇見生命嘅眼淚，而忘記咗神俾佢生命裏邊嘅恩典同埋歡笑。因此，各位弟兄姊妹、各位朋友，我哋喺痛苦裏邊流淚嘅時候，我哋唔好集中喺自己嘅痛苦，而忘記咗神嘅恩典。因為生命必定有眼淚，但係信徒唔應該只係為到所受嘅苦難而憂愁，而被困喺裏邊，亦都應該注目喺日後會同耶穌基督重聚嘅喜樂。有2個人係被囚禁喺監獄嘅裏邊。2個望出去外邊，一個只係見到呢個監獄嘅窗戶嘅鐵枝，而另外一個係望到呢個監獄外嘅上邊嘅嗰啲嘅星星。超越痛苦，讓我哋睇見神嘅恩典，就可以將憂愁變為喜樂。第3，我哋睇凡事謝恩。帖撒羅尼迦前書第5章第18節，不如我哋一齊讀好嘛？凡事謝恩，這就是神在基督耶穌裏給你們的旨意。除咗留意神恩，我哋要凡事謝恩。
點樣喺痛苦裏邊仍然睇見神嘅恩典呢？最好嘅辦法就喺痛苦裏邊仍然嘅回憶，並且數算神各樣嘅恩典，為所有嘅去感恩，而唔好淨係為到冇嘅喺度埋怨。為所有嘅去感恩。不過可惜我哋人性嘅傾向係傾向於乜嘢呢？埋怨同埋忘恩。咁因此大家記得，如果你睇呢一個嘅路加福音第17章呢，11節至到第19節，講到耶穌醫好10個長大麻風嘅人，10個裏邊有幾多個翻嚟多謝佢啊？10個得1個，10%， 10個得1個。咁所以咧，你記住一樣嘢，耶穌嗰個成功率咧，即係佢醫治嘅成功率係100%。醫治咗嘅人，被醫治嘅人翻嚟多謝耶穌咧，係幾多？係幾多%幾啊？10%。咁嗱，各位弟兄姊妹嚇，我哋基督徒記住一樣，你嘅成功率唔會高得過耶穌。咁如果真係有超過你曾經你生命裏邊你施恩過俾人哋幫嘅人，有超過10%嚟係翻嚟多謝你，佢知恩報恩嘅話咧，嚟感恩咧，唔使點報嘅，即係佢多謝你嘅話咧，咁即係話其實主俾你已經好大嘅恩典，你仲比耶穌基督更好啦。咁所以咧記住一樣嘢，所以我哋中國人都有句説話講，叫做施恩不咩啊？不忘報，不忘報你就唔會失望，不忘報就唔會你施恩於人之後咧，你就去埋怨。能夠施到恩，即係話自己有能力啦，自己有能力咁就要點啊？就要感恩啦。不過好多時候我哋成日記得我哋對人嘅恩惠，我哋就唔記得人哋對我哋嘅恩惠。係咪啊？我淨係記得人哋欠我嘅。各位弟兄姊妹，你日常嘅生活裏邊，你信咗主嘅，你記得人哋欠你嘅多啊，定係你記得你所得到嘅恩典多啊？你唔使舉手啊，我唔想大家尷尬。你翻去屋企自己好好反省。如果聽唔明，今日唔記得邊度，你唔記得咗，你翻去再聽啦。我哋教會有網址嗰度有再重複嘅。或者已經你大部分時間你瞓着咗，頭先嗰句你先聽翻，你跟住你可以再補翻。我每一日開始生活，我早餐嘅時候，其實我張開眼，我已經有呢個禱告。神啊，我今日擘大雙眼，我能夠擘到眼係你嘅恩典，好感恩。有啲人喺美食當前嗰個早餐，我哋過去呢幾日，哇！我哋真係即係啲弟兄姊妹嗰啲負債弟兄姊妹縱壞咗我哋，哇！即係幾好美食當前。我平時我唔會食咁多嘢，都要食啊。抵受唔到弟兄姊妹嘅愛心嘅誘惑。翻去之後最多先呢幾日要踩翻單車啊！呢幾日美食當前，如果你冇上帝冇俾你健康同埋胃口，你都食唔到嘅。所以唔好埋怨啲嘢整得好唔好食啊！你個配偶整啲嘢好唔好食啊？你嗰啲嘢整得好唔好？唔好埋怨，有得食就感恩。琴日我唔介意即係喺呢度咧，即係揭露佢嘅身份啊！我哋教會其中一位姊妹做港式奶茶係真係犀利，就係阿 Fion。咁琴日咧，阿 Fion佢整2大壺啊嗰啲港式奶茶，我好中意飲港式奶茶。咁阿 Fion就話得唔得啊？咁我話梗係得啦咁樣。佢話不過咧仲爭咗有啲味我做唔到。佢同我講好多即係嗰啲整港式奶茶嗰啲藝術講好多，我都唔係好知佢講乜嘢啊。不過唔緊要。我有得飲就得啦。咁我同阿 Fion 講，我話其實我唔講究嘅，我話我有得飲就得㗎啦。你講咩味我都飲唔到嘅，即係意思唔係飲唔到，而係我唔係咁嘴尖，我識得去品嚐，我唔係嗰啲益食家嗰啲，即係米芝蓮要俾幾多星嗰啲唔會嘅。我有得飲我就好感恩啦，冇得飲我都開心嘅 ，OK 嘅。即溶又得，邊隻咖啡粉我都冇乜所謂嘅，有就得㗎啦。感恩，所以各位弟兄姊妹，帖撒羅尼迦前書第5章話俾我哋知，凡事謝恩啊！凡事，佢冇話你為好事你可以謝恩，
不過壞事呢，唔好嘅事呢，你就可以呻多幾句。聖經冇咁講啊。所以凡事謝恩。唔懂得感恩嘅人擁有最好嘅嘢都唔會覺得，只係睇到嗰啲唔係冇屬於佢，佢得唔到人哋欠佢嘅。有人咁樣講過，佢話呢個係唔識得去感恩係人生最大嘅悲劇，所造成嘅傷害更甚於歷史上一切嘅戰爭同埋疾病。難怪有咁多人今日係抑鬱悶悶不樂。當然抑鬱有好多原因，但係唔懂得去感恩係一個抑鬱會經常有嘅問題。有人研究過快樂嘅人係啲咩人呢？佢哋都係感恩嘅人。當我哋一路感恩嘅時候，我哋就會成為一個快樂人。我哋睇第四點。第四點第14至到第15節咁樣講，佢話我認識到神所做嘅一切都會傳到永遠，無可增添，無可減少。神這樣做係要人去敬畏佢。現有嘅事先前已有，將來有的早就有了，因為神使到以往嘅事再現。大家會唔會覺得好禪啊？呢句説話，哇，好玄妙。基督教裏邊其實都有好多好吊詭嘅、好深嘅哲理，唔一定要去拜第二啲教。因為我哋唔讀聖經，我哋就唔知道要係第二啲教嗰啲嘢好玄。基督教都有好多好玄嘅真理。我哋能夠喺苦中作樂，係除咗因為睇到神嘅恩典感恩之外，仲有一位可以倚靠嘅神。就好似傳道者喺14至到15節嗰度頭先所讀嘅，表面睇上嚟好似呢一節嘅聖經好似即係講緊啲世界循環咁樣，但係其實呢度講俾我哋聽，我哋要認識到神有3方面嘅特性。呢2節聖經，第一，神係永恆嘅，永遠唔會被取替；第二，神係完全嘅，所以無可增添，無可減少；第三，佢配受敬畏。敬畏係傳道書裏邊經常出現嘅動詞，佢嘅意思唔單單係人對神有一種懼怕，而係人因着信靠而整個人就投向神。所以敬畏係包括咗倚靠嘅意思。神使以往嘅事再現，呢句說話比較難翻譯，但係如果呢句說話將前面嗰2句現在有嘅事先前已有，將來有嘅事早就有了，你將佢一嚟加埋嚟睇，呢個意思好明顯啊！佢嘅意思就係話，無論係現在、過去或者將來，每一件事都喺神嘅看管之下。佢都清楚，冇一件事能夠逃過佢嘅眼目。因此，我哋可以信靠呢一位永恆、完全配受人敬畏嘅神。就算喺苦難嘅裏邊，仍然可以信靠佢。因為雖然我哋嘅知識有限制，唔知道點解會遇見而家嘅苦難，但係佢卻係知道我哋所經歷，並且佢掌管。會按照佢嘅時間，按照佢嘅方法去成就佢嘅美意。開始嘅時候，我提到雙城記。雙城記呢個故事有3個嘅人物。第一個嘅人物係 Charles Darnay 查理士達爾內，係一位英俊嘅男士。佢係一位放棄貴族，願意放棄貴族銜頭而移居英國嘅法國嘅貴族。第二個係女嘅，係 Lucy Manette， 係路西馬內特，係一位高貴可愛嘅女人。佢嘅同情同埋愛心，為佢身邊嘅人帶嚟亮光同埋激勵。第三個就係 Sydney Carton， 薛尼卡頓。佢係一位英國嘅律師，佢同達內爾呢一個法國嘅貴族有着驚人相似之處，兩個樣好似，一個英國人，一個法國人。而呢2個嘅男士都同樣對路西產生愛慕之情。
咁但係大家應該好想知道呢個結局嘅大故事嘅大結局係咪有情人終成眷屬呢？係，不過唔止係咁。結果 Lucy 就跟呢個法國嘅貴族Charles Darnay 去結婚。Sydney Carton 英國人，雖然佢得唔到呢個 Lucy 嘅歡心，唔能夠同佢結婚。雖然佢自己冇辦法為 Lucy 帶嚟幸福，不過佢覺得佢能夠守護 Lucy 就已經足夠。後來 Charles Darnay 查理士因着佢嘅家族所犯嘅罪，唔係佢自己嘅罪，而被法國嘅革命法庭判處喺24小時之內送入廣場嘅斷頭台行刑。我細個嗰陣時睇呢啲電影，哇！其實發惡夢啊，真係即係咁嗰個斬頭咁落嚟。而 Sydney Carton 因為佢深愛露西，佢曾經承諾過露西，為咗拯救佢所愛嘅人，佢不惜犧牲佢自己。於是 Sydney Carton 就用計入咗去監獄，自己去代替，但呢，因為佢兩個嘅樣好似，最後 Sydney Carton 送上咗斷頭台，為咗愛從容嘅獻身。Sydney Carton 嘅愛，為咗對方嘅福祉而犧牲自己嘅愛，係遠超乎世上一般嘅愛。聖經稱呢種愛叫做阿加皮、阿加撲嘅愛。各位弟兄姊妹、各位朋友，神對世人嘅愛就係阿加撲嘅愛。神嘅兒子耶穌基督為着愛我哋世人，為着我哋嘅福祉而犧牲佢自己，喺十字架上面承擔我哋嘅罪孽，代替我哋死，叫一切相信耶穌基督嘅人不致滅亡，反得永生。因着神嘅愛為世人所帶嚟嘅救贖，所以我哋今日我哋喺呢個充滿咗苦難嘅亂世裏邊，我哋就能夠有盼望，就能夠有喜樂。我哋嘅喜樂係源於耶穌基督嘅救贖，上帝嘅掌權，上帝嘅全知，係因為我哋所信嘅神係一個點樣嘅神。我哋在當中，如果你有未信耶穌基督嘅朋友，我邀請你，我鼓勵你早日嘅你去接受耶穌基督嘅救恩，讓你好似我哋一樣基督徒咁樣，能夠生命裏邊有盼望，能夠有能力，並且喺苦難裏邊係能夠有喜樂。今日已經信咗耶穌基督嘅朋友，我哋在當中嘅基督徒，我哋記住喺呢個亂世裏邊，我哋要好好嘅，我哋去學習，我哋去聖經嘅道理，能夠喺呢個亂世裏邊繼續持守我哋嘅對神嘅信心，繼續嘅去行基督徒神要我哋做嘅嘢，我哋每一天為着所領受嘅福氣去感恩，咁樣我哋嘅生命就有喜樂。求主賜福俾大家，我哋一齊去祈禱。天父，我哋多謝你俾我哋今日，我哋去聽你嘅道。人嘅說話，人講嘅，縱然係你僕人講嘅，都係唔完全。求你嘅聖靈將你嘅說話深印喺我哋嘅生命裏邊，讓我哋能夠喺我哋嘅生命裏邊時常留意神嘅恩典，去知恩感恩，並且按着神嚟俾我哋嘅恩典去活，繼續嘅全盼望，能夠得着喜樂、恩典豐盛嘅生命。亦都叫到我哋在當中未信主嘅朋友，早日接受耶穌基督，得着救恩永恆嘅福樂。多謝你聽我哋禱告，奉靠主耶穌基督名而求，阿門。